邊啦，可以影嘅，可以影，慢慢整好就影就。慢慢整好就影。我一個一嘅，因為呢個人多啊，咪人多啲乜嘢？咪多人多啊，關鍵好多嘢。但係我行我度，我行去埋邊啊？等同事安排好，我行嗰度啊嘛。得，我行嗰度得。等同事安排好，我佢就咁我咪呢個交通圍住咗一隻唔好啊！我行翻埋少少。我行翻埋。媽，我行去圍繞嗰度，我點大意見啊？唔係我唔係示威，我點大意見啊？大意見就好啦，你而家嘅行為點對公眾有影響？係咪想拉我啊？買嗱，你係咩？我要唔要我呀？我維園啊！而家想去維園。係啊係啊。因為咁又見到條女又咁快，咁你俾少少時間我哋啦。好啊好啊，你安排啦，你安排啦。好落難啦，啲人。好啊好啊，你俾少少時間，即係你俾少少時間安排，即係係咪安排啦？即係你而家安排。行翻去先，行翻去。警察話安排。攞住啊！我而家安排啦，我睇我安排啦。我而家我就去維園度啊！港人好悲哀，輸入勞工冇飯開。係。港人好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急市民所急，鋪頭日日都執笠。咁而家咧，港人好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佢係咪黐咗孖筋咧？你話佢係咪黐孖筋？輸入勞工，間間鋪頭執笠，輸入勞工，係咪啊？死得㗎啦喎！而家我哋吊沙煲，咩叫吊沙煲啊？即係冇飯，即係冇飯，全部吊沙煲，冇飯開。係啊，我老公俾人炒咗魷魚啊！冇嘢做啊，廚房啊，咁慘啊！係啊，輸入勞工啦，而家就係因為輸入勞工嘅問題。輸入勞工啦，減中數啊，減中數啊，係嘛？輸入勞工冇飯開，港人真悲哀，立即停止輸入外勞，保障工人飯碗。外勞嚟做啦，減中數啊，減中數，我哋都減中數啊！吊沙煲啊，全香港市民吊沙煲去攞綜援金，去攞補助金，係咪想咁樣？租金又貴。咁學生點攞綜援金啊？人哋俾你咩？急市民所急，鋪頭日日都執笠。咁人哋唔俾你喎，真係慘啊！而家咁樣搞，俾你綜援金啊？有冇高原啊？吊沙煲，冇飯開啊！冇嘢做啊！搞咩？係啊，飯都冇得開啊！減鐘數啊，減幾個鐘啊？個個係咁減啫啊！你做咗2個幾月，5日1毫之時炒，你係休多啲食，一個禮拜休到3日佢，睇你點配。急市民所急，鋪頭日日都執笠，港人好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2日佢一個禮拜休到。港人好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即係而家今日7日係嘛？7日節目4800、9000都冇人嚟買嘢㗎，因為個個冇飯開嘛。點解買嘢咧？而家個個吊沙煲，你點搞咧？好大件事，而家真係間間十居其九，鋪頭執笠，點搞咧？好大件事，而家真係好大件事。我63歲人我都未見過，成日執笠㗎喎。
我一日都執笠，時時刻刻執笠，條條街又執笠㗎啦，條條街係啦，條條街又執笠㗎。真係慘啊！而家係咪啊？真悲哀啊！輸入勞工嘅香港嚟冇飯開，只有死梗。死梗啊！咩7一折喎，6 4折喎，8 9折喎，1折2折3折4折都唔會有人買嘅，減到1折啦，都冇人買。你話死唔死都唔買嚇？我就今年又63歲啦，我都唔知睇到幾耐，我行得到出嚟嘅，都幫市民爭取訴求，係嘛？我講嘅嘢全部我自己負責晒嘅，係嘛？我做人要咁樣嘅，係咪？佢而家睇住我呢度唔知做咩鬼嘅，又唔俾我行，又唔俾我喐，唔知做咩鬼嘅，係咪？不過我有自由嘅喎，係咪？我冇違反國安法嘅喎，但係我而家唔得，又唔得，好先啊！又去邊啊？又去邊啊？我話俾你聽，你嘅行為已經影響緊公眾秩序。如果你繼續示威，就去翻嗰度；如果你周圍咁樣行嘅話咧，就會影響咗公眾秩序。咁呢個警方係唔允許嘅，明唔明白？即係唔可以行，翻去嗰度。唔可以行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係咪唔可以行？你聽唔聽得明我講嘢？係咪唔可以行？唔可以咁樣行，你而家過翻去嗰度。淨係可以企，直去翻嗰度。去翻去，即係唔可以行。係啦，俾你個示威區，你去翻嗰度。淨係咁啊！咁如果我身上冇呢啲嘢，咁我咪可以行係咪啊？你要示威去翻嗰度。咁如果我身上冇，你要守香港法例，明唔明白？我冇遵守香港法例。你而家你睇下你周圍，你已經係影響緊公眾秩序啦。而家好多人影緊你。如果你再係咁，我要停佢咧，命令你停止你嘅行為㗎啦。停止我行為係咪即係拘捕啊？我要你停止你嘅行為，你聽唔聽明我講嘢啊？你冇歪曲我講嘅嘢。如果你再係咁樣落去，我就要叫你停止你嘅行為。你明唔明我講嘢？停止係咩意思？停止就唔好再做你嘅示威。咁如果我冇呢啲嘢咧？你唔好再問我呢啲嘢，你要示威過翻嗰度。你冇答我冇呢啲嘢係咪可以四圍行？你又冇答我。你冇呢啲嘢，即係你停止咗你示威，你當然係你係冇問題啦。即係冇呢啲。總之你嘅行為唔可以影響到其他人，你明我講嘢？唔係喎，佢哋跟住我做，我冇叫佢跟住我嘅喎。係因為你嘅出現，佢哋先咁做嘅啫。即係我唔可以做。好慘，係咪啊？真係好慘啊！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急市民所急，鋪頭日日都執笠，香港人死得。哇！而家咪專制啊！一個人企喺度，行呢度又唔得，行嗰度又唔得。輸入外勞就冇飯開，真悲哀！輸入外勞就冇飯開。以前咧，我哋咧就行出嚟，而家我哋行翻入去時勢，一切嘅嘢已經唔同晒啦。真悲哀！輸入外勞就冇飯開。急市民所急，鋪頭日日都執笠。急市民冇問題㗎，頭先就話唔得，而家食唔食翻嚟？急市民所急，鋪頭日日都執笠。港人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又冇飯開。港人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又冇飯開。各位市民，今日嚟到呢一度，係表達嚇。可以嗌得咁大聲，聲點睇到啊？你警察嚟嘅嘛？你冇腦咩？唔嗌大聲點睇到？你咁冇腦做人嘅，真悲哀！輸入外勞就冇飯開。各位市民，今日係7-1，我
哋嚟到呢度係要表達我哋而家香港市民嘅困苦，我哋而家真係好困苦，真悲哀！輸入內勞就冇飯開，各位市民係對面嘅市民，急市民所急，鋪頭日日都執笠，真悲哀！輸入內勞就冇飯開，各位市民，以前呢就喺維園呢好多人，我記得係咪遊行出嚟呢度？但係咧今日咧就我要行翻入去維園，時勢一切嘅嘢已經不同，但係我要話俾市民聽，死剩我一個雷玉蓮，我都要吹！我嘅戰友長毛嘅黨4萬年去解散，係嘛？全部解散，但係我唯有如果特區政府同我講係解散，我唯有解體我雷玉蓮，我一個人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因為咧我腳痛啊，所以咧我要慢慢行。我年紀大，我63歲啦已經，我年紀唔係細嘅。你睇孭多2樣嘢，我都覺得重啊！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停止輸入勞工，保障工人飯碗；停止輸入勞工，保障工人飯碗。記者們，你哋要守秩序，否則佢話我哋擾亂秩序。我哋要明白呢個道理，因為佢而家咧好大件事，有啲人話講一句説話就擾亂秩序，講2句説話就擾亂秩序，講3句説話把我搞上警車。所以你哋一定要合作，多謝合作，一定要好有秩序，千祈唔好俾佢有藉口。好大件事，一個人點樣擾亂秩序？我係咪一班人點樣擾亂秩序？你死你冇講説話都冇，你冇睇人數嘅咩？我一班人，我一個人點樣擾亂？我哋而家要睇下眼綠燈啊！我哋依照秩序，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以前咧，我哋咧就行出嚟，今日咧就行入去，啊！真係凄涼。我點解唔選擇政府總部咧？係因為呢度多人，我要俾市民睇到，我哋而家香港就變到咁樣啊！鋪頭日日都執笠，所以而家真係好辛苦。攞招唔得晚，而家冇行啊，紅燈啊！一陣間話我哋擾亂秩序啊，帶人咧帶頭衝紅燈啊，一陣間把我哋全部搞上警車。係啊！我哋咧要好有秩序，我哋要好有禮貌。如果唔係，好大件事，分分鐘有警車，分分鐘有警察，分分鐘有個案。所以我哋一定要好有秩序。維園咧有個什麼嗰啲係咪嘉年華定什麼東西？我都唔知。你話我先知。
工就冇飯開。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急市民所急，鋪頭人人都執笠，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停止輸入勞工，保障工人飯碗。嚟到呢度真係好感觸啊！各位記者，以前呢，我哋就喺呢度維園出發，係咪喺維園行出去幾十萬人？今日得我一個，唉，真係好唏噓，好感嘆。但係我哋要出嚟，因為死剩我一個都要出嚟。以前行出去，而家行入嚟只係得我一個，無論一個半個都要繼續，都要堅持。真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。吊沙煲啊！市民咧而家咧飯都冇得食，停止輸入外勞，保障工人飯碗。睇到呢個維園係嘛？以前我哋喺度集會遊行出去，今日真係行翻入嚟呢度。即日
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聲已經沙啦，已經嗌到。幾多警察？我一日可以咁多警察，都唔知為什麼東西，係咪？我又冇攻擊性武器，又咩都冇嘅喎，只係得呢個沙煲、三樣，咁多警察都唔知做乜，我都唔知佢跟住我做乜嘅，我真係唔明白，我真係大惑不解，係咪？我真係好唔明白，係咪？我真係難以理解，係咪？佢搜過我袋㗎，我俾佢搜過㗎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佢又俾我行㗎，但係又奇怪，俾我行搜過我袋，但係好奇怪，佢跟住我做乜嚟？係嘛？冇咁嘅必要嘅喎，真係好難理解，好難明白，真係唔明白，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各位市民，今日7月1號，政府立即停止輸入勞工，保障工人飯碗。香港市民唔想自殺，唔想跳樓，就要立即停止輸入勞工。急市民所急啊！鋪頭日日都執笠，真係嚟到呢個維園真係好感慨。以前我哋喺呢度幾十萬人，今日得我一個。奇怪嘅事又出咗嚟啦！咁多警察，又冇暴力傾向，又乜都冇，跟住我做乜咧？我真係好唔明啊！啲人係咪而家警察多一滯咧？警察多一滯咧？就唔可以咧浪費警力，就要翻去咧巡查，守住金鋪，啱唔啱啊？守住咧，唔好俾人打劫，係咪？唔係你睇住我雷玉，睇住我雷做乜嘢啫？好似上一次6月1號咁樣，我同古思堯，你哋可能啲記者冇嚟，飲完茶喎，哇！發生咩事啊？圍住晒我哋，原來咧就係為咗古思堯。喂，古思堯就嚟死啊！我講一樣嘢俾你聽，你哋從來冇聽過嘅。好重要嘅喎！7月1號，警察去古思堯屋企，喂，佢咪古思堯有乜行動喎？你用下腦啦！佢有咩行動啊？佢嘅行動不便啦，咪就係，咪佢有咩行動？行動不便過去佢屋企。今日阿古思堯咧就嚟唔到啦，因為咧佢咧已經4級癌症啦。問下古思堯有咩行動？佢有咩行動啊？佢行動唔方便啊！佢有咩行動啊？啊！你話佢去佢嚟做乜咧？一個就嚟死嘅人，惻隱憐憫慈悲仁愛，係咪？你問佢做乜？你去佢屋企做乜？我真係唔理解唔明白。佢4級癌症，我仲有。好唔明白嗱，仲有啊，屈2個 cam 錄住我話死啦！嗱，我而家俾你睇咗晒，全部俾你睇住晒。我行得正，企得正，唔怕雷公閃閃你，啱唔啱？我真係唔明白，係咪？呢個你睇，呢個係我標記市民，你睇下呢個啊！你話慘唔慘啊？而家係咪市民？啊，隨便影相得㗎啦，唔緊要㗎，我歡迎市民影照影畫㗎，冇問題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影一張好啲係咪？好。啊，多謝市民支持啊！好。係啊，多謝市民支持。你睇下，市民都睇到我手上嘅標記，都感同身受。你睇下，佢哋7老80，啱唔啱？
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你睇下，真係唔明白，我都唔知佢跟住嚟點。我上一上，我而家長毛嘅政黨已經解散，全部人解散，解散得到個人，解散唔到個心。萬法為心造，心先永遠。我咩都冇嘅，我得一個咩都冇，所有嘢都唔係我，我嘅生命都唔係我，因為隨時我哋會往生。港人好悲哀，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停止輸入勞工，保障工人飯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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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睇下，咁多警察，都唔知嚟做乜？不如去巡查手金鋪嘅陰公，你跟住我嚟做乜家嘢先得㗎？停止輸入勞工，保障工人飯碗。而家好慘，冇個個咧都失業，點搞嘅你話？全部人失業，冇嘢做。我行去前面，行喺前面跟住行。增加工人就業，停止輸入勞工，增加工人就業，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真悲哀！輸入勞工就冇飯開，急市民所急。鋪頭日日都執笠，老友記，你冇留意啫，有咩喺度啊？就係話咩7.1節不9至6.4與我無關。我嘅節我有關嘅就係話咧，香港人好悲哀，輸入勞工冇飯開。咁咧，同埋急市民所急鋪頭嘢都執笠。咁咧，所以咧，而家咧個情況咧就係話咧，希望特區政府伸出橄欖枝，要所有鋪頭全部減租，減50%，最重要係50%，係咪？國安法5週年減50%，同埋咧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咧，如果邊個唔聽話嘅，就違反國安法。好重要㗎！你想佢由治及興咧，就最重要咧就係咩咧？減租，停止輸入外勞，停止輸入外勞。第一，第二就係話咧，要咧係增加老人智障、人事宿位、全民退休保障。今日7.1啦，你睇個天都喊，個天都喊，知唔知點解個天會喊？以前我哋好多人，今日我一個人係嘛？落雨淋到大家都濕晒。如果我哋今日咧唔能夠保養身體咧，分分鐘咧急症室加價而家加400蚊，我哋時薪咧係42個1，做10個鐘頭先可以夠睇一次醫生，好大件事。所以咧，我個議題咧就係話，急市民所急，係咪鋪頭嘢都執笠？港人好悲哀，係咪？輸入外勞就冇飯開，因為而家你全部輸入外勞啊！係咪啊？所以全部人咧食得係執，唔食得係執，全部嘢執晒笠，你點搞咧？係咪啊？所有一切嘅嘢全部執晒笠。而家嚟緊啊，仲有更加熱啲鋪頭更加多執笠。今日得我一個人出嚟做，得我一個人行，話俾特區政府聽，係咪啊？立即用國安法，佢成日講國安法，
係嘛？國安法咧最犀利嘅特點係咩咧？減租50%，唔減租係違反，咁咪得㗎。所以咧就一定要佢哋減租，一定要鋪頭減租，只有鋪頭減租咧，咁樣市民先有工開，有飯開，佢唔執笠啊嘛，係咪？仲有咧，我一個人遊行咧，唔需要咁多警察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會周圍都係警察，周圍咁多警察咧冇作為嘅，去巡查、防止打劫，係咪？關心弱勢社群，係咪？點樣關心弱勢社群啊？係咪？佢咁多警察上去嗰啲老人院啊，或者其他嗰啲院舍咧，去關心下佢，唔使跟住我一個冇作為。跟住嗰人有咩作為啊？所以咧，而家咧仲有長毛咧，個政黨又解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要堅持。我真係冇諗過今日咁多警察，周街都係，我哋發生咩事幹？係嘛？咁我而家行動咧就結束嘅，因為落得好大雨啊，自己要保重身體，係嘛？最緊要咧就係話咧，保重身體孝敬自己人包。如果唔係就好大件事嘅啫，24小時6點24小時做乜嘢？做乜？我而家叫佢哋香港警察咧，最好咧去做義工，唔使跟住我嘅，做義工先合格，做義工先得到市民支持。你跟住我唔，市民唔會支持你嘅，市民覺得你黐線嘅，跟住我呢個係咩？叫做人法一族，冇作用嘅，我得閒就結束我。你乜都冇啊！唔係，我喺大自然食完飯啊。係啊，搜查咯。係啊，一齊咁跟住我做咩？冇作為冇作用，不如去做義工啦！咁多警察去巡查啦，係咪啊？保障市民生命安全啦！佢個口號係，你跟住我唔係保障市民生命安全㗎。年仔今日出嚟有冇擔心被捕風險啊？被捕？啊！如果我呢啲口號咧會被捕嘅話咧，呢個全香港啊，全世界啊，都會睇住呢啲咩口號。我呢啲冇違反國安法口號嘅，係嘛？我呢啲咧係話俾特區政府聽，而家嗰個情況就係咁樣啊。點解我叫國安法咧？立法係做咩咧？唔係立法最重要就係要減租，唔減租嘅市民違反國安法，減50%，佢5週年啊嘛，減50%。咁咧佢食肆唔執笠，兩樣嘢唔執笠，咁市民有工開有飯開啦，係嘛？佢而家唔係冇立法，嗰啲食肆咁貴租，點可以咩咧？一定死梗嘅喎，10幾20萬，係嘛？食都係執，唔食都係執，全部嘢執晒笠，係嘛？我哋交租要交全數，係嘛？做工咧就做part time，咁你點搞？我知唔得買，係咪？吊沙煲即係冇飯開啦，係嘛？越嚟越慘，越嚟越慘啊！呢個香港，因為咧，如果因為租金太貴，租金係好貴。如果租金咧唔繼續唔用國安法行使國安法去減佢嘅話，你就好大件事。一定要用國安法。國安法咧係好有用嘅，我哋減租50%，咁咧個咧如果唔減咪違反國安法，咁樣咧一定市民咧好合作，佢市民合作之後咧，咁我哋有嘢做，我哋有嘢做咧，咁樣咧就最好嘅。而且都知道社民連都結束咗啦，自己會唔會有呢方面擔憂？自己會擔心都係啊，唔擔心得咁多㗎啦。社民連結束咗，佢無奈啊嘛，無奈啊，行到呢一步都無奈。係咪？佢話好大嘅政治嗰個壓力，冇得擔心㗎。呢啲標準違反國安法咧，冇㗎嘛，係咪先啊？睇到㗎嘛，佢警察嚟㗎喎，佢高材生嚟㗎喎，啱唔啱啊？佢點會唔識睇咧？係咪先？我真係估唔到我一個人做咁多警察，係咪匪夷所思難以想像？我唔聽電話嘅，我淨係識聽999嘅啫，所以我唔識逢係電話打嚟我都唔聽，我唔理佢哋。佢認為我咧有問題嘅，冇問題，隨時拘捕，打電話就得㗎啦，通知就得㗎啦，唔使上我屋企嘅。睇下今日咁多，睇下成條街得我一個人都要堅持，一個人都要行出嚟。
困得住我人，困唔住我心，心係最重要嘅。所以我點解頭先講國安法咧係減咗50%，咁啊哇啲市民啊即刻好多工作做，唔使個個失業，唔使個個攞綜援。佢如果去運用呢個國安法咁樣運用咧，咁啊最好啊，減足50%，我係人都想啦，係嘛？咁啊個個有工做，唔使失業。